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水煮牛肉。其實咧我就好中意食水煮牛肉，但係我又好怕咧出街食嘅。事關咧出邊嗰啲水煮牛肉咧，嗰個辣味咧有陣時咧就好辣啦，我唔係太中意啦；有陣時咧太麻啦，我又唔係太中意啦。不過我好中意我太麻嘅。Sorry， 對唔住。有陣時咧，佢太多嗰啲渣喺入邊啊，譬如話有薑啊、剩啊嗰啲花枝又咬到咧，我又唔中意喎，所以我係好煩嘅。於是乎咧，我就自己做一個我食得好舒暢嘅水煮牛肉俾我自己食啦。咁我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下嘅，好唔好？即刻開始啦！好，水煮牛肉咁啊，主角咁啊牛肉啦，咁啊梗係咁啊牛肉咧，我哋要醃醃佢先。咁啊，攞個兜倒晒落去。嗱，今次牛肉咧，我哋用咗呢一個 sirloin 即係西冷嗰部分，咁啊較為靚啲嘅。因為咧呢一個水煮牛肉咧，嗰個煮法嘅醃法咧就好簡單。咁我哋咧就用啲靚少少嘅牛肉咧，咁你食落咧就開心啲嚇。好，咁我哋醃一醃佢咯噃。醃料喺度，有呢一個鹽啦，跟住咧有少少糖嘅，撈佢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有少少紹興酒，咁落一半啦。呢啲係留翻咧，俾個辣椒用嘅。跟住咧又撈下佢啦。然後我哋會用雞湯。好啦，呢個步驟咧，抄下又拋下佢，即係咧好似個手咧係咁樣嘅。咁咧盡量等嗰啲液體咧索晒落嗰個牛肉嗰度。OK， 見唔到啦，索晒咯。跟住咧少少木薯粉。好，最後咧我哋加翻啲油啊。保鮮紙包住佢，醃到你要煮嗰陣時咧就得㗎啦。嗱，我哋今次咧係醃完之後咧一路咁樣做落去，係即時咁樣去食㗎。假如你係想晨早做定嘅話咧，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雪櫃 ，OK？ 咁啊要煮之前嗰20分鐘咧攞翻出嚟就 OK 㗎啦。搞其他嘢，好啦，咁我哋搞下呢一個乾辣椒。頭先咧就係講過呢一個花雕酒啦，咁我哋咧就係醃一醃嗰啲乾辣椒嘅。咁啊，等嗰啲乾辣椒咧就索一索嗰啲酒味咧，咁啊令到佢咧就會香少少嚇。好啦，由佢喺度 ，OK。好，跟住川花椒，就係呢啲啦，認住個樣咯噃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水煮牛肉咧，我哋係要用川花椒去做噶，千祈唔好買錯嚇。OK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將呢兩樣嘢咧白鑊去炒香佢啦。好，第一樣要做嘅咧就係炒咗呢一個川花椒先。開咗個火，我哋咧用呢一個中火，然後咧就放落去啦。炒呢個花椒咧，最緊要咧就係小心啲煮嘅時間，因為咧如果你太過耐嘅話咧，有機會啲花椒一燶咗咧，咁就唔好啦。咁啊可能咧會有一啲苦苦地嘅味啦，又係咁，所以咧我哋就唔好做呢樣嘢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用中火去白鑊炒一炒佢咧。如果你聞到佢有啲香味啦。咁咧，其實就差唔多噶啦。嗱，你見到咧，佢呢度出煙啊！我唔知鏡頭望唔望到，但係咧，我就見到佢已經出煙啦。假如佢已經出煙咧，即係話咧個鑊咧已經係夠熱啦。我就建議大家咧熄咗個火佢，由佢喺呢一度咧再兜多2兜，千祈唔好太耐啊！好，搞掂，擺翻落個碟，跟住同一時間開翻一個中火啦。跟住嗰啲辣椒喺度咯喎，咦跌咗一粒，倒落去，我哋咧就又炒一炒佢啦。哇，開抽氣扇先，咪啲辣椒味咧又俾人鬧真係。頭先我講咗俾人鬧，又俾人鬧真係，係鬧同埋話嘅一個字嚟㗎，新字嚟㗎鬧。我成日都經歷緊呢樣嘢，咁又俾人話，又俾人鬧啦，咁所以咧我就鬧啦俾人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，啲酒咧已經係蒸發晒啦，又出晒煙啦，熄火啦，千祈唔好搞衰佢啊！跟住擺上個碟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我哋做乜嘢咧？跟住咧我哋就要磨碎嗰啲花椒咯噃。好，炒香咗嘅川花椒，跟住咧我哋嘅石鐘倒落去。好啦，好快手咧，佢已經咧變成一個粉狀啦。咁啊，但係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咧佢仲有啲渣子嗰啲殼啊喺度咧，係磨唔爛嘅。
咁我哋要做啲咩咧？我哋要隔走佢啦。揾個筲箕倒晒落去，然後慢慢燉。OK， 燉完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哇，剩咁多嘢嘅。係啊，有好多殼啊、嗰啲枝啊嗰啲嘢燉唔到出嚟㗎。燉出嚟嗰啲咧就係嗰啲粉啦，磨得到嗰啲啦。呢啲咧就係嗰啲精華啦，正㗎。呢一個咧就係我中意嗰個做法啦，因為我唔會咬到嗰啲花椒咯。有啲人中意嘅，但係我唔得咯。OK， 就係咁啦。花椒搞好，到啲辣椒咯噃。辣椒咧，我哋咧就要剪去一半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有啲核喺度嘅。假如你中意一條過咁樣俾人睇到，哇，好似石辣椒咁樣好靚喎，咁樣咁都得。咁但係我又會覺得嘥咗啲咯。你剪開佢咧，嗰啲味道又出得多啲咯。當然你可以剩翻一兩條嘅咁樣。你可能會話：喂，點解你唔剪落第二個碟度啊？唔想洗多個碟咯。誒，同埋得嗰少少。你眼都睇到啦，因為啲人話哇好似好亂咁樣喎，OK啦，你揾下揾到噶啦，唔想洗啊，好煩啊，好懶啊。好，呢兩樣嘢剪晒之後，你要做啲乜嘢咧？就係搞呢啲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一條京葱啦，咁你將佢搣咗啲外皮啊，切落佢一段段就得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有一啲薑同蒜嘅，咁啊刨好、切埋、批埋，保鮮紙包住佢，因為好容易乾啦嚇。跟住水煮牛肉，擺啲油麥菜喺下面咧，我就覺得好正嘅。油麥菜咧好長嘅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分開咗。嗱，你見到咧，我將佢嗰啲框咧就分開咗啦。然後咧有個中段就喺呢一度啦，然後啲葉咧就喺個底度嘅，我就會分開佢一陣咧攞嚟炒嘅。咁你分開嚟炒咧，嗰個菜身咧就唔會嗰啲葉咧就會太腍啦。OK，耶！咁你搞掂晒呢啲嘢之後咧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噶啦噃。首先我哋煮下個湯底先。咁我哋咧開咗個火啦，中火。然後咧我哋會揾啲豬油嘅，冇錯，豬油咧係香好多嘅，唔使太多呢度啦。好，首先咧我哋爆香咗啲薑先。好啦，爆香咗一陣咧，我哋就放啲京葱啦。好啦，咁啊將嗰啲京葱爆到咁上下之後咧，蒜頭。好啦，咁啊大概3秒之後咧，蒜頭千祈唔好爆咁耐啊嚇 ，OK？ 我哋咧跟住咧就會落嗰啲調味品咯噃，豆瓣醬，辣嘅豆瓣醬啊，跟住砂糖炒兩嘢，跟住雞湯，跟住再加啲水，最後落啲老抽，有翻啲色澤啊嚇，跟住煲翻滾佢先 ，OK？好啦，咁啊煮滾咗咯噃，跟住咧我哋就熄一個細火，俾佢咧再熬多咧5分鐘 ，OK？ 咁啊等啲味咧再均勻啲啊嚇。咁呢個時候你要預備啲乜嘢咧？你預備定一個湯煲啦，同埋一個咧筲箕嘅，因為咧我哋將呢一個湯底咧就會隔咗啲渣佢放落個湯煲度，然後咧就係用嗰個湯咧去煮嗰啲牛肉啦，即係水煮啦。好。搞掂，熄火，然後咧就將呢兜嘢咧隔咗個渣佢啦。呢一兜咧就係你嘅湯底啦嚇，咁我哋用呢一個湯底咧去煮嗰個肉咯喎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要炒嗰個油麥菜先，咁啊開咗個火，好啦，一致啲，用翻啲豬油，中大火啦。啊，爭啲唔記得攞定一個咧你上菜嘅兜啊嚇，因為咧我哋要放啲菜落去嘅。唔使太多油啊！好，放啲框先，中間嗰啲而家放啦，放埋少少葉落去。好，哇！頭先望落去幾多啊？一炒起上嚟即刻冇晒。好，搞掂個兜，將嗰啲菜咧放落嗰個兜度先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咧煲滾翻嗰個湯底去煮牛肉咯噃。好啦，煲滾咗個湯咯喎，跟住咧我哋就落翻嗰啲牛肉啦。好，用緊咧係一個中火嘅。好啦，我哋灼到啲牛肉咧7-8成度咧，我哋就可以撈佢上嚟先。撈咗上去之後咧，都要俾大家望一望，就係放喺啲菜上面啦嚇。OK， 放咗之後咧就係咁樣噶啦。然後我哋煲滾翻嗰個湯，煲滾咗之後咧，先至再倒翻落去呢一個兜嗰度，咁啊等佢咧浸住嗰啲牛肉，咁啊跟住咧佢又會再煮多陣，咁於是乎我哋唔可以喺個火嗰度咧煮個牛肉太耐，如果唔係咧就會韌噶啦嚇。OK， 好啦，滾湯
倒落去先，慢慢倒啊。跟住咧花椒，然後哇辣椒，我哋咧放喺中間先 ，OK。然後咧再放少少葱。故事就梗係未完啦，仲有啲油味落啊嘛。哇，正，咁就完啦。食嘢啦！哇，真係望到口水都流啊！嗰種辣咧，正啊！撈撈佢先，My goodness， 好開心，好開心！哇，正啊！呢個就係我自己中意食嘅水煮牛肉啊！哇，仲係熱㗎，因為層油遮住咗。哇，唔係啦。咬唔到花椒啊，正 ，perfect， 哇，又唔係好辣，但係又有麻味，即係唔係你食一啖之後咧就好辛苦啊，唔想啊，即係我啦嚇，但係有啲人咧係會追辣噶嘛，即係越辣，哇，我要食多一個，但係咁辛苦，我又覺得。呢個咧就啱好啦，食落去係有啲辣嘅，有啲麻喎，舒服嘅食得，咁你可以繼續咁樣嘆咯，唔係好似哇咁樣食咯，即係呢個係我自己覺得啫，你自己中意辣啲，我就冇嘢講噶啦 ，OK？ 但係呢個食譜 OK 嘅，最緊要咬唔到花椒啊嘛，淨係有個味喺度 ，perfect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。